好，歡迎嚟到銀河心靈鐵道呢一個 podcast。唔知大家有冇留喺一個現實嘅狀況咧，係好耐嘅狀態而係改變唔到嘅咧？其實我哋好難去改變現實嘅一個狀態咧。其實又點解咧？我記得喺我好細個嘅時候咧，其實我係好慣性咧，係將自己嘅諗法咧係諗到最負面嘅，即係例如係總之就係當發生咗嗰件事嘅時候咧，你就會覺得，都話咁嘅咧，我都預期咗係咁負面嘅啦。點解要將自己嘅思想放到咁低咧？原因就係你唔想去為自己一個未來去負責任啦，因為你驚自己冇能力面對到時，如果即係你唔知係好定壞，咁但係你預期咗壞嘅時候，當件事真係壞咧，你係覺得都話㗎啦，我而家安心啦，我都話我啱㗎啦。首先你已經係有一種既定咗嘅得着，就係你覺得唔會令到你太受傷。二咧就係你覺得我認同咗我自己，其實就係發生嘅事咧，永遠都唔會及其他人好啦，永遠都係唔預期係我自己想要嘅嘢啦。咁呢個咧就係長久以嚟嘅一個諗法。去到邊個位你會去轉咧？就係人生去到一個你覺得我係咪應該要為我自己負責任？如果我真係有啲嘢真係好想要嘅時候，我係咪應該要將我嘅意圖係相信我自己呢？咁所以咧，我就覺得我嘅人生道路上面咧，就係 keep 住就係雖然咧我唔係啲咩大富大貴，但係咧我想要嘅嘢咧，通常都會實現嘅。咁我覺得原因咧，其實係在於咧，我係真係真心相信呢件事係會發生喺我身上，咁嗰件事最後係真係會發生喺我身上。好多時候都係咁樣嘅。咁係點解突然間會改變咗細個嘅呢一個諗法咧？我覺得個轉捩點就係想去成為一個樂觀啲嘅人。咁當然係因為嗰陣時拍拖啦，咁可能就覺得一個女仔如果要吸引到一個男仔咧，可能就想要個性格會去改變。所以有時咧，雖然啲關係未必如你所想咁美好嘅，或者係可能一撇屎咁樣嘅，咁但係最後咧，其實佢就係包裝住，就係令到你去改變你自己一個性格啊。而嗰啲算命師咧都有講過啦，其實如果你想要改變一個你嘅命運咧，你係必須要改變嘅就係你嘅性格。點解人咁難咧去改變自己嘅命運咧？原因都係因為我哋好眷戀我哋自己本身嘅性格啦，我哋框住咗呢一個我是誰，我就係咁樣㗎啦嘅呢個性格咧，而令到我哋咧係唔想去改變我哋嘅現狀啊。就算我哋口講話，我哋好想改變，我哋想要呢樣要嗰樣，最後咧做得唔到咧，你只會可能係怨，我都係冇其他人咁幸運㗎啦。佢又識邊個，佢係咁，所以咁啫咁。我哋好多時候咧都會外判咗一啲外在嘅條件啊、物質嘅嘢去賴落嗰度，而唔係好想去了解一個入邊自己嘅狀態，或者想改變自己。我發現，因為對我嚟講咧，我覺得改變自己嘅一啲諗法，或者去深入啲去睇自己咧，呢件事咧其實係好必要嘅。因為我都會覺得人咧係只會自己先幫到自己嘅。當然啦，你有朋友，你有親人幫你，你有好多出邊仲有坊間好多嘅心靈療癒師啦，或者心理諮詢師啦，嗰啲都可以幫到你。但係咧，如果我哋唔真係真實咁樣去面對自己入邊嘅內心咧，其實好多時候嗰啲嘢好快又翻出嚟㗎。咁而呢件事同埋我哋好心急啊，我哋想要即刻咧係去改變到啊，所以如果啲嘢唔係即刻俾到你嘅話咧，我哋就會覺得嗰樣嘢冇用啦。就算你可能探索自己個心咧，頭一兩下你又做咗，然後你就會諗，探索嚟都冇用噶啦，又唔見得我會有變得幾好啊。咁於是咧你就停咗，唔再去發掘自己一啲可能性，或者去改變自己一啲頻率上面嘅狀態，而去達到你可以成為創造到自己實相嘅一個人。係啦，就係因為我哋好唔想去面對一個內在嘅嗰個情感啊、情緒嘅狀態。當如果你面對到咧，其實你可能就會改變到一啲嘢嘅，就好似羞愧同埋內疚嘅狀態咧，其實我哋係好需要去面對㗎，因為你都見到咧，其實佢喺呢個能量表嚟講咧，呢個
內疚同埋羞愧咧，其實係喺呢個底層嘅。即係如果你長期都處於係一種自卑啦，你會去質疑自己做唔做到啦，或者係因為大家都係咁樣覺得你啊嘛，然後你又覺得你自己係要做一個善良嘅人啊，各樣將自己擺得好低咧，其實咧都會擺到即係你個能量場咧，亦都係好難創造到一個新嘅實相，就係因為你嘅頻率將自己擺得太低。咁你見到恐懼咧，其實亦都係比冷淡啦、羞愧啦、悲傷啦係嚟之高嘅。因為其實我哋恐懼咧，雖然都係一個成日都好似講得佢好負面嘅嘢啦，咁但係其實我覺得恐懼本身咧，其實佢有少少咧係你嘅入邊一個表意識咧，其實係好似好想去保護自己咁啊！即係你有恐懼，你唔敢去前行，就係因為你個驚嗰樣嘢傷害到你。咁所以恐懼呢樣嘢咧，其實都仲比自己對自己刻薄咧，係更加之高能量嘅。反而雖然都係恐懼，都係處於即係底下噶啦，咁但係都係好過自卑少少。咁當如果一個人咧，你想改變你而家現狀，你其實你應該要做啲咩咧？點解我跨住咗中間呢個勇氣咧？其實就係因為咧，我覺得勇氣就係呢一個分水嶺。當你面對你嘅恐懼，你跨越你嘅恐懼嘅時候，就係一個行動咧，就係一個勇氣。當你有勇氣嘅時候咧，其實你就可以慢慢改變到你嘅現狀啦。呢個就係我覺得，即係我覺得一路呢個人生經歷以嚟咧，我覺得係好幫助到嘅，就係一種勇氣同行動力。咁你跟住勇氣之後，你見到點樣先可以維持一啲高頻率啲嘅狀態咧？其實就係你見到有淡定啦、寬恕。其實當你有勇氣，即係當如果你真係好想去踏出一步去了解自己多啲啦，或者去改變自己一啲所謂嘅意圖啊，或者你嘅情緒態咧，其實你就慢慢行出勇氣嘅呢一步咧，就慢慢去寬恕嘅狀態。寬恕嘅狀態咧，其實亦都係一個比較高能量值啲啦，仲有愛啦、喜悅啦、和平同埋開悟都係屬於高能量嘅狀態嘅。咁係啦，咁我哋嚟可以講下，跟住就你哋可能會諗，個個都想一啲嘢噶啦，個個想唔通個個都達成咩？咁咪就係唔係咯？咁我覺得唔係每個人都好鍾意去深入去研究情緒同諗法呢樣嘢嘅。咁好多時候我哋就係以為我哋想咗啦，冇啊嘛。咁而家咁如果係咁嘅話，咁其實咪就係可能我哋用錯咗方法咯，就係用錯咗喺執着於我哋嗰個目標上面，而唔係我哋自身嘅一個震動頻率去出發咯。咁如果你想改變現狀，就係啱㗎。創造唔等於你齋諗就有㗎。咁有條 formula 咧，就係清晰嘅意圖啦。清晰嘅意圖即係其實你都好知自己要啲乜嘢嘅一個念頭。其實好多人都係唔知道何謂意圖㗎，因為我哋以為我哋嘅做緊呢樣嘢咧，我想咁，所以我咁樣做咪真係我想咁咯。其實唔係啊，你意圖即係咧，你做嗰樣嘢嘅背後咧，其實你係有一個更大嘅意圖。可能嗰個意圖就係你想要俾人睇得起啦，你想要得到某啲嘢咧，其實就係嗰個意圖啦。咁呢個念頭，即清晰嘅意圖，再加埋你嘅提升翻你嘅情緒啦，即係啱啱呢啲感受啊。即係我會感受到可能係愛啦，我感受到開悟，感受到和平嘅狀態啦。咁你唔會想達成一樣嘢，你係會覺得我好驚啊，我好內疚，我好恐懼，我好悲傷。即係你想達到一啲嘢，你唔會想要呢啲狀態噶嘛，通常。咁係啦，咁所以如果你想改變你嘅現狀咧，其實就係你清晰嘅意圖啦，提升你嘅情緒，就等於你嘅新嘅實相。咁你聽落好似好簡單咧，其實實質要行動嘅時候咧，其實都唔係真係好易嘅。咁當你我當乜嘢係清晰嘅意圖咧，就係你想象一下，而家咧你就企咗喺中間呢一個位咯喎。咁然後咧左邊咧，你就係要寫一個關於你呢個意圖嘅。可能你嘅意圖就係我當你而家想要一份新嘅工作啦。咁你呢個工作咧，可能就你會其實咧我就係想 work from home 嘅。咁咧我其實都想創業啦，我想做老闆啦，或者我想喺呢個工作嘅環境上面咧，其實我好想有啲乜嘢人同我 work 啊，又或者我想要喺呢份工裏面得到啲乜嘢待遇啊。咁你就寫
寫喺呢度啦。咁呢個就係你嘅意圖啊，清晰嘅喎，係啦，你想要得到啲乜嘢？你想得到一個我有愛嘅工作環境啦，你可能全公司呢啲人都同你可以好似叫做打成一片咁樣嘅。咁呢個就係你好重嘅意圖，就係你唔係就係要份工。你唔係就係想要嗰份工俾你嘅錢，你係想要背後其實你仲有好多嘢你係想要嘅，咁你係清晰嘅意圖啦。咁呢邊咧，呢個右邊咧，你就要寫嘅咧就係可能就係你嘅感受啦。咁你嘅感受就係你要提升翻你嘅情緒，就係啱啱我講嘅。如果你係一個工作環境係個個都打成一片好朋友嘅，你會得到嘅感受係乜嘢咧？就可能係我感受到咧呢個環境咧係好有愛嘅表現啦，我感受到呢一種喜悅啦，啱啱講嘅喜悅嘅狀態啦，我感受到被認同啊，因為大家咧都係冇分話呢個高呢個低，大家都係好似好平等，係一個好和諧嘅狀態底下嘅工作。我亦都好認同我自己而家呢一個狀態，呢啲全部都係一種感受上面嘅狀態。當你咧去諗你嗰個新嘅工作嘅意圖嘅時候，加埋呢個狀態咧，你就會當你眯埋眼去諗咧，其實你係 feel 到，如果我喺呢個環境嘅狀態咧，我周圍仲會有啲乜嘢咧？我可能到時咧會有啲咁嘅嘢發生喎，可能我同事突然間咧得閒無事咧就會請我飲珍珠奶茶喎，咁即係可能有一啲咁嘅狀態，咁你就會觀想完咧，慢慢咧係會等於新嘅狀態嘅，因為你嘅思想同你嘅情緒頻率咧唔同咗咧，你就會有一個新嘅狀態啦。咁係點 run 嘅咧？就係咁我哋每日起床咧就會有recall 翻琴日嘅記憶、琴日嘅情緒嘅一個習慣喺度嘅。所以我哋每日起身咧，我哋瞓喺張床度擘大眼嗰剎那咧，你係有空洞咗幾秒，然後咧你就會開始諗，我係邊個咧？我琴日發生過啲乜嘢事咧？呢排係咩感受嘅咧？咁咧你就會去不斷咁樣 recall 翻，係啊，我係一個咁嘅人。咁呢件事咧就會衍生到咧，你就會有一樣嘅諗法啦，同琴日係同一樣嘅諗法。咁當同一樣嘅諗法嘅時候咧，你起身又會有同一個行為或者同一個選擇啦。咁就可能會起身係碌電話啦，可能睇下你 WhatsApp 睇下 email 有冇人揾過你啦，電話有冇人揾過你，或者係你睇下呢個世界發生咗咩事，你可能打開個新聞網，咁呢個全部都係一個同一樣嘅狀態啦。咁一樣嘅行為同選擇咧，你就會創造翻一樣嘅體驗啊，一樣嘅實相出嚟啦。咁如果咧你想要去改變嘅時候咧，首先就係呢一個啱啱起床之後嘅第一樣嘅諗法，你就未必需要去即刻去 recall 翻你琴日嘅，我琴日係做過啲乜嘢咧？我瞓覺前我嘅感受呢啲可能你想創造真實上嘅你咧，就未必需要再去做啦。你可能咧就係唔要咗一樣嘅諗法啦，咁你就嘗試我做一啲唔一樣嘅嘢，就例如你擘起身，我就感恩，可以感恩今日真係好嘅一天喎，今日個天氣都唔錯喎，其實我都幾好啊，瞓到喺而家張床度舒舒服服咁樣，即係有一個叫做安穩嘅地方俾我去瞓覺，係啦。咁當你有一個同前一日唔同嘅時候咧，你咧就會創造到一個新嘅諗法啦。咁然後咧，你就諗下，咁我今日就唔碌電話啦，我直接起身刷咗牙先。我刷咗牙先咧，我就可能做晒所有嘢咧，係啦。咁然之後我就可能連飲杯咖啡或者奶茶嘅呢一個時間咧，可能亦都改變去轉咗佢啦。可能係變咗做落街跑5分鐘，或者可能係自己喺屋企做運動做5分鐘，或者係靜心5分鐘，或者係執個屋。因為執屋其實都可以係靜心㗎嘛，咁所以你可以將呢啲狀態咧改變晒之後咧，其實唔一樣嘅諗法，唔一樣嘅起床嘅步驟，唔一樣嘅選擇咧，其實咧你就會變咗一個唔一樣嘅新嘅一日嘅現狀。咁其實係咪好難嘅事咧？其實我覺得咧就唔係一件即係你諗嘅咁難嘅事啦，因為咧我哋好多時候咧，如果你有去開旅行嘅人咧，其實你都有發現到點解旅行嘅時候咧，你覺得有啲嘢咧係會令到你慢慢啲嘢暢順翻咧，就係當你旅行啦嘅時候咧，你喺間酒店起身嘅時候咧，你諗嘅嘢一定唔係喺香港每日重複諗緊嘅一個諗法或者一樣嘅行為嚟嘅。因為當你去旅行嘅時候，你起身你會做啲咩咧？嗱臨快啲洗好個面，即刻
去落街啦嘛，已經你要去食早餐，你要趕行程，你要去你要去嘅風景，可能你就要提早起身噶咯喎，就唔好似你平時可能係星期六日可以瞓到好晏，咁但係當你旅行嘅時候咧，唔係個個都會，但係好多時候嘅我哋咧都會選擇我哋早啲起身，改變我哋平時嘅生活嘅一個狀態，因為你做嘅嘢亦都係不一樣嘅，所以旅行之後咧，好多時候啲人就發現翻去原本嘅地方嘅時候咧，啲嘢暢順翻喎。點解咧？其實就係你改變咗你嘅情緒啊，你改變咗你震動嘅一個能量咧，其實你就會改變到一個咧，你暫時你棘住嗰啲位咧，其實都會打破㗎。我記得我上一次又係人生比較棘嘅一個時間咧，我就係去咗墨西哥旅行啦。咁係當時我都糾結緊一個關於錢嘅問題啦，想要份工啦。咁當我去玩2日到之後冇耐咧，已經係收到個 message 話即係叫我9月返工咁樣啦。咁所以咧，我覺得當人咧你放低咗你本身糾結嗰個狀態，即係因為其實糾結你都係嚟自於你覺得羞愧同自卑同覺得自己唔夠好，得唔到你想要嘅嘢。咁當你喺呢個頻率嘅時候咧，呢啲嘢咧都唔會嚟揾你㗎。但係好古怪就係咧，每一次咧可能你改變你嘅。即係唔知係咪個個都會啦，咁但係當我每一次咧係的起心肝去改變一個自身嘅情緒感受嘅時候咧，其實啲嘢咧就會無端端嚟嘅，係啦。咁呢樣嘢咧，我覺得好明顯就係關乎於我就係改變咗本身一個能量嘅頻率，令到我可以改變一個我糾結嘅狀態，而去返好嘅狀態啦。咁點解我覺得就係話人咁難，又憂鬱都係啦，即係憂鬱都係我哋其實好執住於一個點，就係我哋就係咁噶啦，我哋即係標籤咗自己，即係嘅。我都明白有時好棘嗰啲位咧，其實係真係冇乜人改變到我哋嘅震動頻率㗎，因為係真係好根深蒂固。我哋有我哋嘅舊有嘅一個回憶啦、體驗啦同埋經歷咧，令到我哋係冇得即刻去改變，因為我哋其實有時都唔急得嚟嘅，我哋有時都要真係等有啲嘢發生再慢慢改，慢慢改，即係唔係一時一刻可以去幫你改變晒成個人生，但係至少你要知道，原來情緒係主導多過你嘅一個行為㗎。當你改變你嘅情緒嘅時候咧，你嘅行為慢慢改變咧，跟住實相就出現㗎啦。好多時候我哋有時會調翻轉，就係諗，我哋要得到咗嗰樣嘢咧，我哋先會有一個嗰個情緒出現㗎。咁但係其實唔係㗎。如果你想要拍拖咁樣啦，你想要你個關係好咧，咁我哋成日死執住於你嘅伴侶。點解你唔俾到呢啲嘢我㗎？即係我想要嘅伴侶係咁樣嘅喎，你俾唔到呢啲嘢我咧，咁我就會死執住。點解你做唔到？點解你做唔到？咁但係點解你做唔到呢一件事咧？只會令到呢個關係或者呢件事咧係只會越嚟越差，而唔會突然間佢會做一個好反常嘅行為，就會令到你覺得佢真係好愛我啦咁。咁當你如果轉咗一個念，就係例如你想佢俾一個係你認同你或者你好愛你嘅，咁其實即係雖然係個個都係咁樣講，即係你要愛自己先，或者你要認同你自己先。其實我覺得呢一步係唔易做到嘅，但係當你對待身邊嘅人，其實唔一定要伴侶先做到嘅。即係我記得有次情人節咧，我都有寫啲卡咧寄翻香港俾朋友啦，係俾朋友即係女性朋友啦。咁然後我就係覺得，即係我會好感激嗰堆朋友出現過喺我嘅生命裏面啦，譬如陪伴啦、嗰種愛啦，或者寄俾屋企人啦。即係唔一定要有情人先可以做到呢一種寫情人節卡嘅狀態。咁有啲人話情人節即係要等人送花，咁但係如果真係好想收花咧，咁我都會自己送俾我自己咯。咁唔係啲乜嘢噶嘛，即係唔一定要人哋對你做一個愛嘅表現，其實即係我哋自己都可以對自己有個愛嘅表現，咁你就可以改變到你嗰個震動頻率咯。咁你遇到嘅伴侶嘅時候咧，或者你即係嗰個伴侶咧，其實可能會慢慢你就會改變到一啲佢對你嘅狀態啊，而嗰個狀態咧，因為係我試過嘅，咁即係成個經歷都係咁樣喎。即係你越死搲住冇嗰樣嘢咧，只會越冇㗎咋。但係當你放開咧，即係所謂嘅愛自己多啲咧，即係唔一定係你要不斷咁買好多物質嘅嘢俾自己，而係將你嗰個
你想得到嗰樣嘢咧，係你都可以付出去俾朋友㗎。係啊，咁其實都係，所以咧，當你改變呢樣嘢，就會慢慢都會翻轉頭咯啲嘢。就例如，亦都係我之前都有講過，我係成日覺得自己好一定冇中獎嘅運咁樣啦。咁我亦都係唔會去買嗰啲刮刮樂啊、六合彩啊咁。咁直到有一日咧，我就覺得不如都試下啦。可能我都唔一定唔中噶嘛。咁慢慢中啲，就成日都刮下都會中少少錢咁樣啦。係啦，咁但係呢個雖然唔係錢嘅問題，但係就係改變咗我個震動頻率嘅問題咯。即係因為我係恐懼，其實即係你會覺得自己係愧疚啦。我真係一個唔幸運嘅人啦。咁我唔幸運呢一個自我嘅標籤嚟嘅，我自我定義嚟嘅喎。咁點解你覺得自己唔幸運啊？因為人哋話俾你聽你唔幸運咯。即係你可能你屋企人啊或者啲朋友笑你，你買呢啲又唔中嘅啦，邊有咁好運啊？邊有次次都中啊？邊有乜啊？咁呢啲其實全部都係一啲額外嘅諗法啦，未必你係咁諗，因為你有時我哋嘅情緒啊、振動頻率啊，好多時候咧，有時都係人哋加俾我哋嘅，咁我哋就當咗嗰啲嘢都係我哋自己嘅。除非咧慢慢你開始去挖深啲，去了解下你嘅意圖係啲乜嘢啦，你嘅情緒係啲乜嘢啦。如果唔係咧，你就會 keep 住都係一個輪迴啦。咁我直到開始慢慢去相信咧，我自己係一個幸運嘅人嚟嘅。就算其他人即係都可能會喺度踩低你啊，唔係噶啦，唔幸運噶啦你咁樣，咁我都唔信。係啦，我會信自己係幸運嘅人。慢慢咧，確實真係啲幸運嘅嘢咧，係越嚟越多咁樣發生嘅。例如咧，揾位即泊車咧，基本上大部分時間咧，我係個好靚位啦，然之後去到唔使等好耐啦，5分鐘到就有位啦。呢啲係 keep 住發生噶啦，即係我而每一次發生咧，我唔係淨係會覺得哇，我個人真係幸運啦，我係反而真係要多謝個天，感恩個天，即係真係感恩啦，俾到個位我，真係對我好啦咁樣，即係被寵愛嗰個感覺，即係嗰個感恩嘅狀態咧，亦都係提升我哋不斷可以有重複呢一種好事發生嘅狀態啦，係啦。咁所以如果當一個人咧真係好想改變現狀嘅時候咧，我覺得唔可以唔面對嘅咧，就係你點解令自己繼續都係留喺呢一個狀態？咁呢個狀態咧，肯定俾咗啲好嘅感覺你先會繼續留喺呢個狀態。咁當然啦，我知好多人亦都會講，我真係冇能力做到啊嘛。如果個個都做到，咁就唔使憂鬱啦。我如果個個都做到，就唔使我覺得自己咁唔幸運啦。就係呢一個點解你覺得自己冇能力去做到，去慢慢幫自己？即係就算我覺得你呢刻做唔到，可能你呢刻都需要去揾其他外判出去，可能揾一個療癒師，或者你去揾一啲幫手，或者揾一啲社工，咁其實都冇問題㗎。咁但係只係話俾你知，呢個係一個你必須要面對嘅方法，就係你要知道你自己個頻率喺一個乜嘢嘅狀態之後，你願唔願意踏出呢一個勇氣嘅一步去改變你嘅現實嘅狀態咧？咁如果當你改變到咧，其實你身份嘅認同嚟㗎，呢個亦都係當你認同咗你嘅身份咧，你就會永遠都係呢個狀態㗎啦，因為你一樣嘅模式嚟嘅，每日都咁。如果你想打破，就係你要改變你每日一樣嘅模式，你一樣嘅狀態，你係啦，一樣嘅體驗。當你改變咗嘅時候咧，慢慢有啲嘢會改變嘅。只要我覺得你有去過旅行嘅人，你就肯定知道你係做到嗰種打破日常生活規律嘅嗰種狀態啦。因為個環境迫使你要咁做，係啦。咁不過係嘅，我覺得有時天咧都會迫使你去做嘅。有時你去到某一個位咧，個天覺得你唔可以唔面對你自己同唔可以唔改啦，佢就會揾啲方法，或者你發生嘅一啲事咧，就去逼你面對，逼你去改變。咁當然有啲人會改變到啦，有啲人可能都係覺得無能為力嘅咁樣。咁但係我自己真係深信每一個人咧都有能力去改變自己嘅狀態咯。咁但係需要用嘅就係勇氣同力量咯。咁而呢個勇氣力量你係需要跨越可能好多嘅唔同嘅低頻率嘅感受，因為有時係我哋真係好中意留喺呢個頻率嗰度㗎。
我諗係咯，即係我細個都好中意留喺呢啲頻率度㗎，因為覺得呢啲頻率咧，其實雖然係低嘅能量值啦，但係其實佢係令到一個喺嗰個狀態嘅我咧係好有安全感嘅。我明㗎。咁但係當你去到人生某一個階段嘅時候咧，如果你真係真心想要去改變咧，而呢件事咧你係必須要去知道嘅就係你要改變你嘅情緒。而啱啱我講嘅嗰個新嘅實相，即係你點樣創新實相咧，就係其實你要感受你嗰個情緒咧，其實好緊要嘅。即係例如我之前都有條片都有講過中六合彩啦，或者之前嗰個作家嘅仔啦，佢好想要份工啦，佢就係喺個腦裏面就去觀想啦，或者係去諗，如果我有嗰份工嗰個狀態咧，咁我就係一個咩情緒啊？我會可能係喺一個好放鬆嘅狀態啦，我可能係一個好主動嘅狀態，我會主動去做好多主動去做到好多運動啦，或者主動去幫人啊。如果你覺得自己去到嗰個狀態嘅時候，你會做某一啲嘅行為嘅時候，咁你喺而家呢個狀況咧，可能你就會同自己講，其實都唔使等到嗰個狀態先做到啊。如果我要去到嗰個狀態先做到嘅時候，其實我而家都做到某一啲感受㗎喎。咁其實當你有咁嘅感覺嘅時候咧，有啲嘢咧就慢慢咁樣轉啦。唔知大家有冇聽過一個故事咧？就係講有一個有錢人啦，咁佢喺一個湖邊咧就見到有一個人釣魚釣得都幾叻㗎喎，咁佢都幾欣賞佢啦。咁呢個有錢人咧就問佢：喂，你想唔想發達啊？當你發咗達嘅時候咧，你就可以做無限樣你想做嘅嘢㗎咯喎。跟住嗰個釣魚嘅人就望住佢啦。但係我而家每一日我都做緊我想做嘅嘢咯，就係講嗰個釣魚嘅狀態。跟住嗰個有錢佬叮咗聲其實都係喎。有時我哋以為我哋要達成咗某一個目標之後，先可以得到嗰種享受或者嗰種狀態。咁其實有時你未需要去到嗰個目標，你都可以已經去到嗰個狀態嘅喎。即係其實你做嘢想發達，你最後可能都係想一家人齊齊整整一齊去個旅行，或者一齊食個好嘅一餐咁樣，類似可能咁樣咯。即係嗰個意圖啦，就係你個意圖點解你要想做嗰樣嘢咧，就係好緊要咯。所以今集呢一個內容咧，其實就係想俾大家可以認識下自己個內心嘅意圖，同埋你個能量係咪真係有需要將自己擺到去咁低嘅狀態。當你如果知道恐懼個頻率係高過自卑嘅時候咧，我哋真係要提升下，寧願嬲啊、恐懼啊，你都好過將自己擺喺一個咁低嘅狀態，係咪先？所以我都希望新嘅一年咧，大家係可以一齊去改變自身嘅一個狀況，踏入一個更好嘅實相出嚟啊！好多謝大家今日聽我嘅頻道，Thank you，晒。